大家好，我係黃林溪。我係卜好婷。相信大家時時都揸車返學同返工，之後揸車返屋企。有車嘅生活真係好方便啊！係啊，你講得好啱。而家好多人都已經有車啦。我哋大家都好鍾意唔同嘅車，電車啦、普車啦、巴士啦，仲有好多。但係大家有冇諗過，一部車係點做出嚟嘅呢？係唔係好難啊？需唔需要好多部啊？我相信大家都有呢啲問題。今日我哋嚟睇下車係點樣做出嚟嘅。造車其實好簡單啦。首先，工程師會用電腦設計汽車，設計完之後就可以睇到汽車嘅樣啦。跟住，工人會做出第一部車。工程師除咗識設計汽車，仲識測試汽車添。如果揾到汽車有咩問題，佢哋會重新開始設計，佢哋可以令汽車做得更好。呢個好重要啊，因為如果冇呢個步驟，我哋嘅汽車會有好多嘅問題。跟住第二步就係做零件。汽車有好多唔同嘅零件，例如車門啦、車身啦，仲有好多其他嘢啦。喺汽車工廠入面有好多唔同嘅機器人，機器人嘅手好長啊！大家係咪覺得機器人好好睇啊？呢啲機器人一齊工作，將全部嘅零件都組裝埋一齊。機器人除咗識組裝之外，仲識做好多其他嘢添。例如，機器人可以俾汽車加上唔同嘅顏色，咁樣汽車就好睇啦。其他嘅零件都係機器人同工人一齊工作組裝好嘅。雖然講得好易，但係如果冇呢啲機器人同工人，就唔會有咁多嘅汽車做出嚟。到呢度，大家係唔係覺得一輛車就做好啦？其實唔係嘅，因為總有一步好緊要嘅步驟添。最後一步叫做安全測試。每一輛啱啱生產出嚟嘅車都要經過好多唔同嘅測試，好似大家時時都要做小測一樣。例如喺其中一個測試入面，車嘅前面、後面同左右兩面都要俾用唔同力度撞擊，因為我哋想知道佢哋係唔係安全。跟住工程師會睇有幾多損壞，俾呢啲車打分。大家唔使覺得咁樣唔好，因為呢個測試可以令我哋知道呢啲車有冇問題。咁我哋平時搭車同揸車嗰陣時都安心啲。咁嘅話，安全測試係唔係好緊要嘅一步啊？如果一輛車唔夠安全，雖然好好睇都唔得。如果一輛車嘅測試通過咗嘅話，就可以跟住生產多啲，之後係市場俾大家買賣啦。今日我哋用簡單嘅方式同大家介紹咗點做一部車，係咪好有趣？其實想把車做好唔係簡單嘅事，每一部好睇嘅車背後都係工程師同工人一齊努力嘅產品。我哋要多謝佢哋做出咁方便嘅交通工具。下次當你揸車嗰陣時，你會唔會諗下佢哋係點樣被做出嚟嘅呢？多謝大家，希望你哋睇完之後可以了解汽車製造多啲。